以前啲電話唔會提起許文彪呢3個字，估唔到許文彪連死都連，咁多手尾俾我跟。就算亨少真係在生嘅話，佢都唔知道係你做噶啦。我唔會冒呢啲咁嘅險，唔好俾我撞到佢，俾我撞到佢算佢冇錯。Hello， 錢預備咗未？我人都到咗咯，錢唔成問題，最緊要就係你俾唔俾到我想要嘅嘢。冇問題，你聽住，2個鐘頭後喺巴西區嘅 Flamengo 巴等。Sorry， 我唔識喎。一係咁啊，附近一間希羅士嘅巴，就喺嗰度等。佢好似有啲懷疑，想換過另一個地方見面，有冇問題？冇問題。5點鐘好嘛？就喺嗰度見啦。好啦，到時見。佢哋改咗地方，我哋有冇問題？我只係要佢條命，邊度都一樣。佢哋都係入去裏面 check 啫，彬彬佬全部都係為錢嘅咋。我唔驚彬彬佬會出蠱啊，我最驚有機會俾人捉走咗啦。老細，裏邊 check 過晒安全。Hey you stop！ Ano nangyari? Sir, may naabot kayo magnanakaw. Tara, habol natin, tumakbo. Chima! 做咩事？小心啊！痛唔痛啊？流好多血啊！你做咩唔認我啫？你殺咗姚明添啦？
仲未殺？唔緊要啦，咪下次咯，仲有大把機會噶嘛。真係冇用，真係冇用。如果今次我殺佢唔到，我就以後都冇機會殺佢。阿玲，你去邊啊？快殺咗葉雲我唔理啊！我唔理啊！你咪癲咗啊！做乜嘢啊？我唔想你有事啊！我唔想你有事啊！你唔好去啊！你唔好賴低我咁冇啊！ Patay na si General. Kailangan mahanap natin sa lalong madaling panahon ng mga kriminal. Yes, sir. Lahuli ko! 如果真係咩事嘅，自己諗辦法走。 Saan mo siya nakita? Sandali lang, saan kayo nakatalaga? Hindi ko kayo kilala. Bakit hindi siya nakaposas? Ipakita sa akin ang katibayan. 冇理由啊！你啊，走啊！走啊！冇事㗎，你走啊！ Excuse me, give me your telephone. Where the telephone? Telephone! Telephone to Hong Kong! Where the telephone? Watch. 哦，老爺啊，以銷電話啊！ Jason 啊，阿添想殺我啊，好似癲狗咁殺我啊要！阿添想殺你？易榮天啊落咗岸，唔可以離開香港㗎，點可以去馬爾代夫啊？我唔響馬爾代夫，菲律賓啊！係聽晚我話有阿租嘅消息，所以我即刻嚟到呢度。原來全部都係局嚟㗎，佢佈定咗局嚟想殺我，要殺我啊！爹哋，我驚你擔心，所以我話俾你聽，去咗馬爾代夫。嗱，你而家喺菲律賓邊度啊？安唔安全㗎？我唔知呢度係邊度啊！頭先有間巴度，我好辛苦先走得啦。阿媽點俾阿添殺死咗啦！爹哋你一定要嚟救我啊！我唔知啊，呢度乜嘢人都冇，呢度有間士多，有個電話號碼3352288。爹哋你寫低佢，喂嚟救我，快啲！我好驚啊，爹哋！嗱，你留喺度，千祈唔好行開，我即刻揾人嚟救你。爹哋，我喺呢度等你啊！快啲啊，爹哋！即係同我揾菲律賓大使嘅電話。哦。仲有揾菲律賓中國大使嘅電話，同埋香港辦事處嘅電話。我知啊，爹哋。Howard 啊，呢件事即係要報警啊！話呢個易榮添啊，棄保潛逃，偷渡去咗菲律賓。Nakita ba yung lalaki nito? Oo, may kasamang 3 lalaki. 3 lalaki? Saan papunta? 希望阿天大步攬過，平安冇事翻嚟啦。咁我真係寧願短幾年命啊！珍姐，我早就唔信佢算死性噶啦。咋講笑嗰句啊！阿爸，咩事啊？葉生派我嚟接你，佢話有說話同你講。阿爸，我陪你啊！下次我同你一齊去啊！對唔住，霍小姐，葉生話過呢啲係家事，唔係姓葉嘅，冇資格插手。咁阿賢啊，麻煩你幫我哋睇住 BB 啊！就算揾唔到我細佬，都要揾到葉榮添，因為一定係佢捉咗我細佬嘅。嗱，我唔理用咩方法好，咩手段都好，總之一定要喺未出事之前揾到佢哋。
二嫂，你勸下二叔啦，叫佢唔好咁大火氣啊！話晒，我哋都係親戚啊，冇咩事係解決唔到噶。萬大事情最緊要咧就係揾到佢哋兩個翻嚟香港，唔啱講到啱啊！大嫂，如果幫得到我，梗係會幫啦。不過今次我驚冇人可以幫得到啊！人命關天㗎。嗱，我同你講啊，如果我細佬有咩事嘅，一切後果由你負責。好啊，保持聯絡。爹哋啊，你有佢兩個消息啦。不過佢話，如果阿添有用手提電話嘅，應該會跟到啲線索。大哥，我求下你啊，你勸下你嘅仔啊！我已經冇咗一個仔啦，我唔想冇埋第二個。我求下你啊，點樣先至可以揾到阿添？你話俾我聽啊！我唔係唔想講，我係的確唔知阿添而家喺邊。其實我都好想聯絡佢，我都好想阻止呢件事發生。你係佢老豆啊，點會唔知㗎？我可以用我條命嚟擔保，我真係唔知啊！冇逼我阿爸啦，佢真係唔知㗎。我哋唔想咁樣㗎。既然係咁，你就唔好怪我。我說話講喺前頭，如果我仔有咩事，你嘅仔都唔使旨意有命返香港。喂，捉到佢啦！真係？你喺邊度？我即刻趕嚟。我要得100萬美金，我先至話俾你聽，我喺邊度。你點可以坐地起價㗎？點解唔得啊？就係因為呢筆錢係你帶挈我賺嘅，所以我哋先將呢個機會俾翻你。聽日12點前，如果收到錢，我就殺咗佢；如果收唔到，我就放咗佢。我俾，多錢我俾。好，我等你。喂，葉榮添，二叔，你點揾到我啊？而家成個菲律賓政府幫我揾緊你。而家既然追到呢條電話線，遲下就會追到你。你追到我先講。你聽住，我最後問你一句 ，Jason 而家究竟喺邊度？阿欣同埋阿彪嘅死，我一定要佢填命。你準備同佢收屍啊？葉榮添，你聽住呢句說話。我只係講一次，如果 Jason 少咗條頭髮嘅話，我絕對唔會手軟。喂 ，Helen， 阿添啊。添，你究竟喺邊度啊？點解你硬係要咁樣做嘅啫？Uncle已經知道成件事噶啦，佢唔會放過你噶。你知唔知啊？我已經冇得選擇啦。你放咗 Jason 先啦，如果佢出咗事嘅話，件事真係冇得翻轉頭噶啦。你信我，我根本都唔知道佢喺邊度。有咩事嘅話，等你翻嚟香港先至講啦，好唔好啊？
而家我唔係話唔想翻嚟啊，係二叔佢唔肯放過我啊。二叔搵人嚟拉我，我驚我冇命翻香港。咁我可以做到啲咩嘢幫到你啊？ Helen， 你諗辦法，唔好俾二叔知道，即係攞100萬美金過嚟。100萬 Helen， 你記住啊，一定要快啊！如果留喺菲律賓，無論搵唔搵到 Jason 都好，佢都唔會放過我嘅。救佢 ！Tim， 救佢！喂 ，Tim， Tim 啊！你咁夜上嚟就係問我攞錢幫葉榮添？爹哋，你當係借俾我又好，咩都好，我求下你啊！個衰仔，我嗰頭擔保佢，嗰頭就棄保潛逃。遲啲葉下禮仲通知埋警方，到時我仲有排煩。爹哋，我知道以前同阿 Tim 好多拗撬啊，但而家已經冇時間再計噶啦。Helen， 爹哋而家唔係想講我同佢嘅筆，係想講佢同你嘅筆。佢值唔值得救係一回事，但佢有冇諗過你？你幫佢同許文表鬥到個台灣，之後仲日日幫佢喺法庭出出入入，佢為嘅只係人哋個老婆，佢冇緊過你。呢樣嘢你應該仲清楚啊！ Helen， 爹哋知道感情嘅嘢可以令到一個人好傻，但係傻都有個限度。你應該醒噶啦 ，Helen。爹哋，而家講緊係人命啊！嗱，總之今次我一個仙都唔會拎出嚟幫葉榮添。事實歸事實，阿添無可否認係棄保潛逃，難怪你爹哋唔肯再相信佢。爹哋唔信佢，但係你咧，媽咪，你信唔信阿添啊？我淨係知道而家整件事係有2個版本，一個係阿添嘅，一個係 Jason 嘅。但係坦白講啊，阿 Jo 而家又唔喺度，邊個真邊個假，邊個只係綁架 Jo 嘅主謀，我真係唔知道。但係唯一可以肯定嘅就係阿添真係想殺 Jason。但係 Jason 結果都冇事啊，佢可以打電話翻嚟香港就證明呢樣嘢。佢根本唔喺阿添手上面，而家俾人捉住嗰個反而係阿添啊！佢只係想翻嚟香港交代清楚件事啫嘛。媽咪，你幫下佢啊！而家根本冇人可以一時間籌到咁大筆錢，除咗你之外，我真係唔知可以再揾邊個啦。Helen， 你俾少少時間我考慮下。咁多年嚟，你做人做事都係有根有據、清清楚楚嘅。點解而家憑 Jason 一個電話，你就可以對大伯一家人呼呼喝喝啊？你唔覺得你咁做衝動得過分啲咩？咁好啊！如果我係錯怪咗阿 Tim 嘅，唔該你答我啦。點解佢喺保釋期間走去菲律賓？如果唔係我揾人喺嗰邊抄到佢啊，仲以為佢喺屋企反省啊！佢點解係都要一口咬定揾阿 Jason 算賬？我冇辦法去理解。佢要用刀用槍，我亦都絕對唔贊成。但係同樣，你以為我會認同你而家呢種做法咩？總之 Jason 一日唔平安翻到嚟咧，我唔會俾佢離開酒店房嘅。Howard 啊，入嚟，西太點啊？有冇Jason消息啊？有冇搞錯啊？同你講咗啦嘛，叫嗰邊警方做事啊嘛。對唔住 Lisa， 我有啲嘢同阿 Ben 傾。Howard啊，好啦好啦，我唔想再喺呢事上邊同你嘈啊。嚟嚟嚟。嗰個衰仔喺我哋手度噶嘛，你唔可以叫人綁佢嚟問嘅咩？阿添喺個電話度，仲有冇講啲咩啊？放心啦，珍姐，佢暫時應該冇事嘅。唔係啦，再打佢大哥大，佢一定會通噶啦。阿媽，發生咁多事，佢淨係打俾黑人仔借錢咋，冇打俾我哋啊！電話通又點啫？佢講啲乜嘢啫？阿澤啊！雖然阿添冇事，但佢話晒都係俾Uncle啲人困住噶。就算佢想啊，都未必可以聯絡到你哋噶。不過你哋放心啦，我聽朝早過去，有咩消息嘅話，我第一時間會通知你哋噶。唉，但你要成100萬美金換貨，一時間我哋點籌得到啊
阿叔你放心啦，錢方面媽咪應承咗我，聽朝一早會準備好俾我㗎。二嫂，佢梗係冇住考慮咁做。佢唔係話想幫邊個，佢淨係想俾個機會大家慢慢坐低講清楚啫。佢都係唔想大家衝動誤事啫。難得你媽咪咁明事你，阿添嗰啲次真係有福啊！阿叔，我應承你哋，我一定會帶阿添返嚟嘅。